再玩具呢一天爆粗又要嚟，好似第14集，兼且唔知今集我會唔會出到街，因為窮到連呢個 WiFi 俾人 cut 咗，唔知乜都到。好啦，咁啱啱過年呢幾集又早前就開咪又講電影，咁其實好多人都唔理解一樣嘢咧，打前講過呢套，咁原來好多人翻嚟話聽唔明我講乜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講緊發行商係啊！我講電影不嬲講發行商㗎，同編劇咯。得有啲人唔知咩叫發行商，或者佢哋唔敢得罪發行商，唔緊要，發行商啫，梗係我嚟得罪啦。耶！說完點咧？好多年前嘅事啦，就呢套電影。耶！點解咧？呢啲真係陳年恩怨啊！積怨好多年嘅積怨嚟㗎，點解啊？當年就係呢套《穿越時空的少女》香港上畫，咁點解啊？劇慧蘭幾搭堂㗎喎，對佢都咁冇嘢嘅。阿黎生冇見怪，但係真係得罪啦！呢單嘢要，其實當年已經炒晒大鑊㗎啦。我睇完咗海報，我就發現樣好奇怪嘅嘢。咩叫畫工比美宮崎駿？然後跟住我四周圍揾啲海報睇，張海報執住宮崎駿，張宮崎駿，然後好細嘅字，畫工比美，宮崎駿。但係我抄嚟抄去，原身製作班底嘅動畫師製作人係揾唔到名嘅，我即刻打咗電話揾嗰個發行商。留低晒個人資料電話，然後同個姐姐講：我知你唔話得事，我唔難為你。你叫我話得事嘅打返俾我。佢覆咗我啊！我屌鳩咗1個鐘頭。當日嗰位姐，如果你係唔順氣，可以打返啲埋屌鳩我。咁我去都好容忍㗎啦，俾我屌咗咁耐。喂，關公做咗咩事啊？阿黎生你嗰次就係失策咗呢度咯，套戲發行商嚟㗎，你自己唔該尊重下原製作人嗰啲名落返，唔好揾個唔關事嘅名人 call 個名落去，好核突啊！叫人點入場睇啊？我就係當年學嗰劑咧，就已經同啲發行商扯撚晒講㗎啦。所以我成日都針對，我擺明針對㗎啦，針對佢哋每次啲電影發行有乜嘢啲位啊唔靚啊，做錯咗係咁追㗎啦。即係上次貞子咁樣，擺明買錯片花啦，片花識唔識片花又唔撚識，真係同啲人講嘢好辛苦。咁然後舊年嗰啲咩復仇者聯盟Iron Man 美國隊長哇得我俾你。因為佢個電影公司可能唔知點傾條數，有好多錢俾你做宣傳。咁但係話宣傳嘅嘢平一平做，貴一貴做。咁點解同期當時咧又咩平成對昭和剩嗰啲㗎嘛？我知你冇budget，但係嗰個態度可唔可以咁兩面睇咧？然後甚至乎去到動畫電影。非院性院性淨係識講宮崎駿嘅啫，一鳩二個。橋都滾嘈，好啲配音員，反正因為嗰個合約問題，有啲係唔攞翻嚟配，唔緊要。咁然後宣傳，點解要用到咁兒童向咧？有時候知唔知其實橋都滾嘈喺東南亞最受咩人歡迎啊 ？OL。然後有一個簡單，你個宣傳正路啲大，唔需要特登執啲咩兒童向字眼性，用好普通嘅大路宣傳。然後點喺戲院大堂有啲現場限定版嘅嘢賣，唔使多300蚊一隻毛公仔，好冇？5款齊晒嘅 ，special 係魔要買齊5款，儲齊印花先換埋隻魔得唔得？一定要㗎。因為只要啲姐姐仔一句好卡哇伊啊，咁嗰班毒男宅男丁
可以唔俾錢買飛咩？可以唔買隻公仔咩？嗱，又要離身，呢啲唔係我老 J 乜撚嘢高見啊！我完全唔識呢啲嘢㗎。以上講嗰扎，甚至乎呢扎 quick clap 講正話前面講咁耐嗰啲鬧人道理屌人啲嘢，唔係我講㗎，係日本做緊啊！日本行緊呢套嘢啊！甚至乎其他好多國家都係咁行呢啲咁嘅方法㗎啦。我哋香港食屎啦咁搞法，仲邊會有人行我哋？所以咪搞到啲動漫特攝啊，完全都冇氣息。出票房唔好嘛，發行商唔肯俾錢，越唔俾錢票房越唔好，越唔俾錢票唔好又唔肯俾錢，又唔俾錢又要發行又要拍搞得唔好，惡性循環落去死得。唉，你改個 style 方法搞掂㗎啦。咁點解有時個猛咧就嗱？因為其實電影裏邊咧，或者就話一影視製作裏邊，外語啊外資點樣講你嗰笪地方，對你旅遊業都有影響㗎嘛。咁但係講得香港好嗰啲就俾我哋整死晒。嗱，呢度係口袋裡戰爭，開場。呢隻係咩啊？唔撚識啊嘛，算入去。然後重高達喺邊度大戰啊？唔撚識啊嘛，入去。梗係知你真係唔識啊！知高達打到點啊？新香港市長係邊個啊？插曲係邊隻廣東話歌啊？個名我都抄翻，但係人哋日本電視嘅動畫係要炒一隻廣東話歌啊，大哥啊！東方不敗，獅王爭霸，風雲再起，天劍絕刀啊！出齊晒香港隨刻啲電影啊！咁樣人哋嗰啲會正面讚香港，令到其他外地人對香港有興趣嗰啲，俾人哋掃埋晒一邊。即係俾嗰啲咁嘅發行啊，嗰啲咁嘅冇水準嗰啲噏嘅人掃埋晒一邊，個政府又係咁做，成個主流媒體咁樣打掃埋晒一邊，然後推咩啊？推埋嗰啲影衰香港嘅咯，都話第一劑70年代上埋歡樂今宵，知咩歡樂今宵睇過未啊？蜘蛛俠即係擒康樂大廈，康樂大廈又唔識。當年全港最高嘅建築物地標嚟㗎，點解擒上去啊？因為係嗰個犯罪集團嘅總部咯。好咁遠唔講，近啲。蝙蝠俠上次嚟咩事啊？連我哋啲尊貴嘅議員都衝出嚟講，哇！要搞呢個電影旅遊啊！嗰個樓梯口個男主角企喺度啊，跟住出嚟咩事？幾柒啊？今次我唔講錯啦，係IFC， 唔係講出 KFC 一陣間，全港最高建築物地標，咁又係犯罪集團總部，然後去到你嗰啲乜鬼啊？老變質嘢更加唔使講啦，柒撚都無論。再近啲，奇異果博士，咁人奇異果博士啲個救命話做乜嗰大排檔會咁㗎？咁你有所不知啦。咁喺啲老外個社會，佢哋好多人仲係企喺個意識嘅，喺佢哋意識中嘅香港，仲停留喺蘇斯旺年代㗎嘛，所以咪仲係要配合佢哋嘅認知木拍咁樣嘢嚟睇咯。所以就算喺西方嘅角度，我哋香港仲喺度落漁村唔知咧。而家維港行緊隻帆船啊，本來係應該冇帆船行㗎，係啲遊客嚟話，你做乜冇帆船投訴？旅遊發展局監粗揼隻船，然後個個月俾錢俾船喺度支張咁俾你睇㗎咋，就配合啲人嗰啲無知形象咯。唔好以為香港咁撚大啫㗎，話咋？你細個1000幾百買啲消費品商品，你估人哋真係睇得你咁重啊？當我哋傻仔嚟嘅啫。講到消費係，因為點解咧？早前有仲即係咁事發到而家，仲係有啲人話：老姐你唔好成日喺度趌鳩嗰啲名人句句啊！咁就話冇趌佢哋㗎，我不知幾愛佢哋。你知唔知佢哋好偉大㗎？
啊！你知通常買嚿膠，即係我就話啲平膠啫。啊！我認我啲我有多餘錢，我要玩啲高質素直膠。咁呢啲硬膠咧，我就好孤寒嘅玩得。咁但係有人啊願意次次係劈嚿錢高於市價第一，咁啊搶一啲硬膠翻嚟試下有冇伏俾我哋睇。咁你要知道啊，而家啲硬膠咧喺新平城開始個市其實唔同咗噶啦，唔同以前啦。啊嗱，呢隻大圍市嘅個玩具市嘅嘢啦。新平城開始話現貨到個價90%跌噶嘛，90%都跌咗㗎。佢頭轉搶1000，點知一動落息位有現貨動息位賣950，然後跟住價嘣嘣嘣嘣嘣嘣咁跌。咁所以嗰啲名人啊、巨啊、高手咧，我好尊敬佢哋㗎，幾偉大先得㗎！要俾一個市價高去搶一嚿硬膠翻嚟，然後試下有冇伏俾你睇，然後仲要睇嗰嚿嘢個價卜卜卜卜係咁跌，最後官方一出個新 version， 佢嗰嚿膠就變成一個垃圾，真金白銀嘔出去㗎。我睇見佢哋咁樣做，我都心痛啊！雖然唔係我嘅錢，我心諗哇！你阿爸即係你阿爸阿媽好彩，即係身體好，唔需要你供養或者啲咩醫療費啫，咪好撚大鑊。所以我覺得佢哋嘅犧牲唔好俾佢白費，我係好支持佢哋嘅。啊，澄清晒一次過，我不知幾尊敬佢哋。咁就講翻小廢民點解咧？大叔廢民嗰度，因為我盲咗之後，有時搞下聲音版，咁就啲嘢比較悶啲。咁幾樣啦，嗱，呢個世界唔會做兵嘅我哋，啊，有腦都點會做兵啫？啊，係都做愛啦。咁至於你話要網上公審啊、嘈交啊，成嗰啲話更加覺得無謂啊。咁就打咁多字，講咁多嘢，做乜嘢？如果真係早前咁嗰啲走咗佬啊、走數啊，報警咯，啊，咁報咗警，然後有啲嘢就唔好話妨礙司法公正啊，咁未查清楚未上庭，有啲嘢唔可以喺網上面講㗎，啊，咁如果唔係你講到咁啱啱走數單嘢咁樣，咁如果你講到咁大壇就係揸你錢飛啦，你唔使鋪晒啲嘢上網㗎，你全部記得交晒去商業地價調查科。係咪嗰個科學根啊？唔知啊，總之交報警。如果唔係點做嘢啫？啊，記住網上公審冇法律嘅束嚟㗎。咁你唔報警咁做唔到嘢㗎。咁講少少啦。因為有啲我哋群組嗰邊有啲人係新加入嘅，咁就我即係講一個就話點解我哋個群組要咁少人咧？係要少嘅喎。因為一個群組裏邊所有群員發鋪，版主同管理員係有責任去檢查啲鋪友嘅問題，有冇違反呢個群組嘅做事方針，或者會唔會違法咗？而到時如果唔啱咪就 delete 咗佢，否則留得喺度嘅鋪做得版主就要負責任。而就唔係走去屌鳩嗰個發鋪者，你明唔明？咁你話咁點咁啊？哇！一日好多個鋪點搞啊？冇可能做到噶嘛？咁因為人少啲咯，你係冇能力管理做唔撚到嘅，你收咁多人嚟做乜撚柒？不負責任咯，啊！好啦。一次解釋同呻晒啲嘢啦，咁就仲有咩特別啊？咁就冇乜嘢㗎啦，咁就希望大家今日仲係初幾啊？好似初6定初幾啊？唔知，咁是但啦。趁仲係新正頭，恭喜發財，咁就出入平安，